係12月2號星期二。咁今日咧行程係去江西3日，重點去呢個被譽為水上威尼斯加小巴黎結合嘅江茂曼谷酒店。呢間酒店嘅溫泉池好出名嘅喎。咁平日呢間酒店係700幾蚊一晚嘅，咁我哋而家攞700蚊可以玩足3日，包食包住呢條線，你話抵唔抵啦？咁前8位報名咧係會免費升級，享受埋呢個無敵1房1廳溫泉套房嘅。個酒店大到好似行入個迷宮咁，娛樂設施多唔多花樣呢？跟住我嘅鏡頭一齊去片。1點半我哋嚟到呢邊新豐食午飯。嗱，第一味五指毛肚湯、五指毛肚手撕雞、豬頭肉、白切豬肉。嚟到新豐一定要食客家正宗釀豆腐、甜酸咕嚕肉，再嚟一碟清蒸吊水鯇魚、清炒時蔬，有一個上湯桑葉，最後一碟黃金大餅。咁我哋今日第一日嘅午餐就上齊餸啦。好嘅，我哋而家食完飯啦。咁今餐總體嚟講咧都還算 OK。手撕雞嘅肉質入口比較硬，所以比較難咬，希望下次改進。咁個豬頭肉我個人認為非常好食。2碟豬肉佢哋都已經清晒盤。整體嚟講呢一餐嘅水準我會俾到7.5分。下午嘅4點50分，我哋嚟到佢哋韶關嘅南嶺紅沙漠。嗱，入到嚟呢邊有啲似類似呢個長城嗰種感覺。哇，塵土飛揚。咁呢度咧就唔係真正嘅沙漠嚟嘅，佢係由呢個紫紅色嘅碎土覆蓋嘅丘陵形成嘅特殊地貌，南紅嘅紅土層。咁我哋遠睇咧就係呢個紅色嘅沙漠。咁尤其我哋而家咧係夕陽時間就更加靚啦。佢亦都被稱為呢個廣東版嘅火星地表。天生我哋嚟啦！嗱，咁我哋睇完紅沙漠咧，6點半就到呢個餐廳度食晚飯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晚食晚餐呢個環境。蟲草花雞湯、香煎韭菜餅、蘿蔔炒牛肉1碟、嗱古法醬油雞1碟、南紅地道嘅釀豆腐、嗱炆鴨1碟、香噴噴嘅炆豬手、八寶糯米飯1碟、紅燒魚丸、油乜菜，最後1碟砂糖桔。今晚嘅晚餐食完啦，咁今晚係有雞有鴨有魚嘅。咁呢個油雞比中午嗰個手撕雞要好食好多。咁整體嚟講呢餐冇乜嘢唔好食嘅地方，整體口味打分7分。第一晚入住嘅酒店，而家我哋喺大堂等緊導遊 check in。嗱，呢個酒店嘅大堂就唔係好大嘅，但係休息區裝修得仲 OK。呢度唔係皇宮，呢度係 KTV。嗱，咁佢呢間酒店嘅2樓就係一個哇好古風嘅呢個 KTV 啊，裝修風格有啲似嗰種大堂風格。嗱，唔講我都以為呢個真係唔似 KTV 啊，以為係嗰種主題餐廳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佢哋嘅小包房，就係呢個美團，價格係189蚊。嗱，咁隔離呢個就係383蚊嘅團券，仲有一個超級無敵勁大嘅套餐，683蚊嘅團券。時間都係一樣嘅。咁佢哋嘅5樓咧，亦都有呢個沐足房。我而家就喺呢個4人位嘅沐足房度。咁佢呢邊咧，藥浴泡腳沐足60分鐘就係179蚊，大推拿背部嘅咧就係70分鐘319蚊。嗱，佢哋11樓嘅健身房器材就較少嘅。咁佢嘅洗衣房亦都係喺11樓嘅，就有4個滾筒式嘅洗衣機。好嘅，咁呢間咧就係我哋今晚入住第一晚酒店嚇。咁佢成個風格咧，亦都係有啲似呢個大堂風格嘅。佢整體嘅裝飾係用呢個中國紅為基調，仲有啲比較簡化嘅線條同埋幾何嘅圖案。
整體嘅裝飾咧都比較有東方嘅味道。咁我今晚咧係住7樓，算係中高層啦。今晚南紅呢邊嘅溫度喺19度左右，要注意保暖。嗱，呢個係 mini bar，有2包咖啡同埋呢個桂花紅茶同埋玫瑰綠茶嚇。咁我哋第一晚咧就喺南紅過夜，正式結束我哋第一晚嘅行程。咁我哋聽日見啦，各位。好嘅，咁我哋第2日咧係揸住呢個早餐券嚟到佢哋1樓食早餐。嗱，呢邊係佢哋今日嘅早餐嚇。呢個係熱盤區，有呢個牛肉丸啊。呢邊係小米粥同埋呢個皮蛋瘦肉粥同埋呢個鹹蛋。咁呢邊就係佢嘅麵區嚇，碌麵區，有呢個南紅特色嘅瘦肉粉麵。嚟佢哋嘅麵包區嚇，軟包同吐司。水果有2種，青棗同埋砂糖桔。呢邊係肉包同埋呢個燒賣。隔離仲有呢個蛋黃包啊。咁呢邊就係佢哋嘅嗰啲炒粉嚇。呢度係佢哋嘅烚蛋，仲有佢哋呢邊呢個粟米同埋番薯嘅。美好嘅一天從第2日嘅行程開始。今日我哋係9點鐘準時集合。這個果子叫青梅。嗱，上面係白梅花。我哋而家去嗰個梅關古道，差唔多10點鐘入去啊。仲配有呢個導遊㗎，佢哋導遊講解。因為佢哋嶺上面全部都係種植梅花，所以佢就得名為梅關。呢個梅關古道亦都被譽為係中國4大賞梅地之一。梅花就有少少零零星星嘅感覺啊，偶爾見到1、2棵樹係有幾朵梅花嘅。哇！有梅花睇啊！哇！遲啲嚟仲正啊！行到呢個嶺南第一關就停落嚟影相。呢邊就有個石頭上面寫住大大嘅梅關2個字啊，亦都係著名嘅一腳跨2省嘅地方。江西省，廣東省，江西省 ，OK。行完梅關古道11點20分啊，消化得差唔多啦，夠鐘食飯。哇，好靚嘅銀杏啊！喺呢邊仲可以見到銀杏樹。嗱，我哋12點鐘嚟呢邊食午餐，三鮮湯入邊有金針菇同埋呢個豬肝、贛州豆腐1碟，薯仔炆豬肉啊，豆角炒茄子，家常炒青菜。嗱，仲有呢個涼菜拍青瓜嚇，鮮筍扣紅豬肉，清蒸海上鮮呢個名我中意啊，係薑絲蘿蔔絲黃油雞嚇，燒鴨1碟，哇，好靚喎個色水，糍橙水果1碟，係啊，第2日嘅第一餐。好嘅，今餐食完啦，咁呢一餐嘅黃油雞同呢個燒鴨仲可以嘅味道，就係條魚咧仲係好多刺啊，食魚咧要小心啲。整體嚟講咧，今餐嘅水準真係差唔多係7點5分左右。嗱，而家係下午3點幾就嚟4點，我哋終於到咗呢個日盼夜盼嘅江茂曼谷溫泉度假酒店。嗱，呢個就係酒店嘅外圍，有呢個東方威尼斯之稱啊。嗱，呢個就係呢個曼谷酒店嘅大堂啊，已經好有呢個聖誕節嘅氛圍啦。佢呢邊就有清一色嘅呢個按摩椅啊，喺個大堂度。咁佢哋仲有呢邊室外嘅休息區。咁佢嘅泳道啲水全部抽晒嘅，就因為冬天冇人游水啦。但係後面佢哋會為呢個聖誕節做準備啊，改成一個大型嘅雪景場。有 DJ 有歌舞仲有呢個飄雪等等，反正好熱鬧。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圖嚇，大家腦補下到時候會喺聖誕節之前咧做出嚟。擠咗嚟，擠咗，係全部喺樓上嘅嚇，樓上嘅。咁呢個手環就係佢哋入住呢個房卡。咁我哋攞好房卡之後，就坐呢個酒店嘅好靚嘅嘟嘟車返房。
個行程最正呢一餐喎！哇，咁多海鮮嘅，哇，一流喎，抵啦呢個團。睇下，我哋今次住嘅係別墅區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大致嘅房型啦，呢個係大床房嘅，咁佢亦都係一個智能房型嚟嘅，可以嗌小都，自由操控。佢呢邊嘅洗手池咧，亦都係呢個開放式嘅洗手池，mini bar 同洗手池係連埋一齊嘅。嗱，正山小種綠茶各一包，該配備嗰啲護理包乜嘢都係有啦。嗱，4支水嘅每間房係。咁佢嘅浴袍有2件，遮一把，同埋呢個長毛巾、短毛巾就各2條，一次性拖鞋。乾濕分離企缸同埋呢個衛生間。我哋將呢個門把手呢個類似手錶就係房卡，咁樣放住佢嗰啲燈就着咗噶啦。咁佢室外咧亦都有個陽台，入邊有個泡池㗎，每間房都有嘅。咁泡池對出就係呢個泳道啦。咁冬天啦已經抽乾晒啲水啦，但係咧都可以見到對面嘅別墅區。呢個都係呢個雙人房嘅標間，亦都係每個房咧同樣配有呢個4支水嘅標配嘅。佢嘅裝修風格有少少日式嘅感覺，主要以呢個原木色為主色調嘅。咁衛浴間咧同大床房係一模一樣嘅，亦都係呢個乾濕分離。每間房都配有呢個 mini 型嘅冰箱，咁吹風機亦都有呢個專門嘅保護盒裝住嘅。每間房都保證有泡池。好啦，咁我哋大致嘅雙床房咧就係咁嘅環境。咁佢哋別墅區晚上嘅夜景都好靚嚇，我哋食完自助 buffet 之後可以過嚟行一下。我哋而家睇到嘅就係呢個前8位客人報名入住咧，就可以享受升級呢個1房1廳親水溫泉套房。呢邊就有個4人麻雀台，只有呢個房型先有嘅。咁呢間房嘅 mini bar 都零舍大個人嘅，左手仲可以洗手。冰箱就喺呢個廳外面㗎，亦都係呢個麻雀台嘅隔離啊。咁呢個套房洗手間亦都係有2個。咁佢嘅房間亦都係呢啲日式嘅裝修風格。廁所亦都係喺呢個，即係第2個廁所，亦都喺呢個房間入邊嘅。房間入邊仲有一個獨立泡池，咁個泡池係比標間要大好多嘅，只限前8位先擁有。各位晚安。早晨，各位，今日係第3日啊！我而家喺自己屋企呢個即係房入邊嘅庭院入邊。今日嘅天氣好好啊，仲有太陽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可以早上喺房入邊呢個泡池呢度咧，就浸一浸呼吸下呢邊江西嘅新鮮空氣。跟住我哋執拾下行李，差唔多時間咧，我哋就返大堂食早餐啦。好，我哋嚟睇下佢哋嘅早餐水果區。有蕉、小番茄同埋呢個桔子嘅係多士區草莓醬、藍莓醬。咁我哋呢個瑞士卷、烚雞蛋、茶葉蛋。呢邊係呢個熱盤菜類小青菜等等。呢個係呢個雞肉腸。呢邊仲有蓮藕泰式炒飯。有呢個炒麵炒粉、粟米。呢邊仲有沙律區隔離就係呢個涼盤菜類。佢哋自選區域粉麵檔。好，9點半鐘，我哋今日準時上車嘅。呢度唔係萬里長城，係江南宋城。11點鐘我哋嚟到佢哋呢邊嘅宋城歷史文化街區。呢邊起得個樣咧，我覺得有少少似長城但係景色好靚嘅。咁贛州嘅宋城歷史文化街區咧，亦都係呢個4A 級嘅旅遊景區嚟嘅。佢都被譽為呢個宋城博物館咁佢全長係有3.6公里嘅。咁因為秋冬季節，佢哋啲樹木都黃晒。整體嚟講，個景咧都係好正嘅。
嗱，咁而家係12:50，我哋嚟到呢個老鑑州9大碗食飯。鑑州嘅第一道餸係燜鴨、冬瓜肉片湯、紅燒魚塊1碗、豆乾5花肉、茄子煲豬肉啊！嗱，3杯雞、腐竹胡蘿蔔炒肉片、肉碎蒸蛋、紅蘿蔔炒青豆，仲有肉嘅。嗱，江西最出名嘅茨產。嗱，而家江西呢邊鑑州嘅9大碗嚇午飯，好出名嘅，係好出名嘅，香唔香啊各位？好好食啊！我哋食完飯之後就準備回程深圳關口啦。咁我哋回程嗰陣時係仲有一餐晚餐食。好，而家5點幾，我哋嚟到呢邊好福氣農莊就食個晚飯先。土脯靈煲豬骨湯，一隻大大嘅白切雞。好滑啊！咁你好餓啊？隻雞得唔得啊？得。嗱，青豆肉丸啊，農家豬肉煲、腐竹煲、瘦身鯇魚1條、海帶湯。好，咁我哋食完呢個晚餐之後，就真係正式啟程返深圳解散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又會去邊度旅行呢？我係大妹，記得留言。我哋下期再見。關注魅力之旅，睇片更清楚。